裏面咧，真係唱過無數無數嘅歌。30年裏面咧，我哋唱過無數無數嘅歌詞。對我自己嚟講咧，我真係覺得幾唔容易，因為原來呢首咧係一首寫得非常非常好嘅歌。當然咧，如果大家各位街坊朋友，大家好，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蔡子健，大家好。今日歡迎大家嚟到海琴舞軒主辦彩雲村居民促進會協辦嘅歌舞升平賀回歸，回歸就到啦！我哋1年1度嘅回歸節日嚟到今日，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午餐。特別我哋見到外區裏面咧，最近好多嘅工程啊，特別係商場啦，有在輪緊翻新，周圍沙塵滾滾。食飯咧，好多時都冇膽安樂，係咪啊？我哋安樂嘅好朋友嚟飲茶咧，都當時咧要霸位。今日我哋好開心，係海琴舞軒可以有咁嘅場地，同大家一個開心嘅下午。喺開始之前，我想同大家介紹我哋一位嘉賓，我哋黎明浩議員，我哋有朋友兄弟黎議員。黎明浩議員咧有幫手嘅，佢咧就我哋先區議會無障礙小組同埋交運會嘅主席，無論喺交通定係我哋喺升降機啊、扶手電梯咧，黎明浩議員咧都經常用手環同我哋幫手去改善社區嘅。我哋一嘅時間而家俾黎明浩議員啦。各位街坊老友，大家好。咁啊，今日咧好開心啦，能夠得到海琴舞軒咁啊，今日搞呢個節目。咁啊，呢個節目主題咧就係叫歌舞升平慶回歸。咁我相信咧，剛才咧好似蔡子健所講啦，回歸咧其實本應該係我哋大家香港人咧一件開心嘅事嚟嘅，因為咧我哋結束咗長期嘅殖民統治，終於可以咧由我哋香港人自己咧可以有翻自己嘅地方。咁其實呢個日子咧，我相信咧係大家都係以一個開心喜悅嘅心情咧去迎接佢。仲有幾多日啊？大家有冇計過啊？幾時係回歸日啊？仲有幾多日啊？下個禮拜一就係啦嚇。咁啊，今日咧好多謝咧就海琴舞軒咧特別請我啦，代表區議會咧就嚟到參與呢個活動。咁其實呢個活動咧亦都係得到黃大仙區議會嘅贊助。咁喺我哋區議會裏邊咧，其實大家都好支持大家多啲舉辦一啲唔同嘅類型嘅節目俾我哋。咁啊，令到大家各區嘅居民咧都可以多啲參與，令到我哋嘅社區更加和諧、更加有凝聚力，啱唔啱啊？係。咁啊，亦都即係辛苦啊林主席啊同埋老彩雲促進會咧，今次又幫手啊，令到今日呢個活動咧可以有聲有聲。咁啊，最後啦，講太多啦，祝大家今日有一個開心愉快嘅下晝，好唔好啊？大家覺得黎明浩議員講幾句明斬酒唔係咁好，同埋講夠皮啊，不如請佢我哋喺度做一個先嘅冷場喎啊！因為咧黎明浩議員即係唱歌就非常之好聽嘅喎，我哋不如俾一個時間去指教下我哋各位光顧嘅朋友啦。其實今日咧，我第一陣仲有個活動，我都好抱歉。咁啊，呢個活動之後咧，我要去睇到。咁啊，但係當然啦，唔可以咧兩梳照咁嚟㗎。咁如果咧大家咧俾少少掌聲啦，咁我啊膽粗粗咁樣咧，就借你呢個地方咧去唱翻首歌俾大家聽，好嘛？好，多謝大家。咁啊。好，準備好啦，可以講盡心中情啊嘛，一啲金曲。
從未要過命，一生都打氣勝利。
從未見過一生都打拼，勝利雙手拖。多謝。一串嘅氣球嘅響聲，一齊慶祝啊！
好，我哋準備，你一齊準備啊！好，不如有請啊男主席，我哋數1、2、3，我哋一齊急啊！好，多謝大家，多謝各位。好，好，然後唔該主席嚟嘉賓係坐翻，然後跟住我哋有請楊世輝女士，我哋師大會。聽到啊？呢度嘅音響咧反映啊，第日裝修嗰時會重新做過㗎啦。所以咧頭先我哋阿男主席講嘢咧，我擔心裏面嗰啲街坊聽唔到，聽唔聽到啊？我講就大聲啲會聽到。咁啊，男主席，我哋阿公主任同埋我哋我哋譚美普議員啦，台上幾位嘅舞蹈嘅導師。咁咧就今日咧都係一個好日子，係咪啊？咁咧海琴舞軒咧就成立咗3年，睇到佢哋咧係逐年嘅成長，佢哋嘅表演嘅節目咧就越嚟越精彩，咁亦達到咧係團結社區。因為見到咧都有好多友好嘅朋友咧就幫佢哋一齊表演嘅，咁咧。你估你哋今日有冇留意我哋頭先嘅儀式途中咧有一個特點啊？有冇留意到先？個反應咁嘅，我問親都好似有禮物，今次冇禮物，所以冇人應我係嘛？個特點咧就原來咧坐喺台上邊嘅全部都女性，我以為呢個婦女會添，咁啊原來攞感謝狀嗰啲又全部都係女性。原來背後有好多男嘅義工咧，係幫我哋做嘢嘅，大家影緊相嘅係啦，頭先做緊運輸嘅都係啦。咁咧就頭先我知道有一位男嘅主禮嘉賓咧，就已經一早嚟咗幫大家表演嘅。咁點都好啦，即係話我哋海琴舞軒咧嗰個成立咧，都係希望俾到大家喺酷熱嘅時間裏面多做一啲運動。推廣善用兒童同埋團結我哋社區裏面嘅朋友可以多啲交往。咁啊，你哋大家支唔支持佢啊？咁啊，大啲推廣咯喎。咁啊，希望海琴舞軒越嚟越壯大，越嚟越多靚嘅舞俾佢睇，好嗎？好，多謝大家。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晚上祝大家身體健康。係啦，唔該曬啊，麗姐。喺嘅時候咧，我哋亦多謝各位台上處理嘅。好，唔該曬林議員，請主席留步。然後有請民政事務處我哋都分區原主任公主文女士可以接受。唔該曬，公主仔，唔該曬男主席。然後有請我哋海琴舞軒嘅師傅邵慧聰女士，我哋咪神電話。有請我哋長春居民促進會主席楊世泰女士接受。嚟啦，你過嚟我就唔我就忘記咗啦。唔得閒咯，真係。好，唔該曬各位主禮嘉賓。呢個時候我哋想影張大合照嘅。係啦，我哋都有請。我哋都呢個時候咧影一張大合照先，然後咧因為今日咁開心，有咁多表演者，有多位嘉賓一齊簇擁嚟到我哋今次嘅活動，我哋都不如請各位嘉賓可以上到台上面影大合照，亦請各位表演嘅星視者一齊上台，我哋一齊影大合照。各位表演嘅朋友可以一齊上到台上面影大合照啊！係啦，小心，各位主席一齊上台，我哋影大合照啊！係
啊嚟啦，你行啲啊！嚟啫，英姐一齊上嚟啊！一齊上嚟啊！一齊上嚟啊！點解企埋啲你？企埋啲啊你！等等啊，仲有位。哦，仲有，近過啲啊！你哋近過啲，歪埋一邊啊！你哋。係啦係啦，整嗰條裙先，條裙整好啲先。係啊，林生。唔係。等等啊，未齊人。有冇邊位主席遺留咗咧？唔好意思啊，今日人比較多，可能有時候咧睇唔清楚。好，望住，一、二，好嚟多張，一、二，好再嚟啊，一、二，好，搞掂。